弟兄姊妹平安，每日靈修，主嘅話講走我哋，結請我哋。今日要讀嘅經文係哥林多後書3章16節，但他們的心既是歸向主，帕子就即時除去了。小故事就講到，有細路哥兄弟2個人，佢哋就行落一間從門穿到後面嘅房間仔，佢哋覺得房度好暗，佢哋看到外出好燦爛嘅日頭，就商量話：我哋可以一齊將外出嘅日頭燒一啲落來啊！於是兄弟2個人就趕緊掃把撈拔擦，到外出去燒日頭。等到佢哋將拔擦搬到房間去嘅時候，地背嘅日頭就冒開，咁樣一再燒開好多擺，房度還係一啲日頭都冇。佢媽媽看到就好奇怪，當佢知道原因之後，佢就講：傻仔，我哋只愛將窗門打開，日頭自然就會落來啦，何必去燒呢？我哋嚟咩想？我哋日日盼望主嘅光照，但係我哋嘅心門卻熱切纏米緊。如果你肯將一個心門打開，雖然只係露出一啲嘅罅來，主嘅恩光就會照亮你，除去你地背一切嘅黑暗。我哋一齊來禱告。親愛嘅天父上帝，你對我哋嘅愛護總係不離不棄，但係我哋嘅心卻時常偏離你。我哋總係喜歡依靠自家嘅聰明和才智，以至於我哋看唔到你嘅心意。求主憐憫我哋，靠着你嘅恩典，我哋願意將我哋嘅心再一次嘅轉向你，將愛到作假嘅帕子除去，使到我哋得見你嘅榮光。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們。